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商機連線咧，我係節目嘅主持人阿 Sam 啊。今日同大家講呢個 topic 就係我做生意一個幾好嘅概念嘅。做咗幾廿年啦。每年有少少嘅改變，跟隨社會嘅需求，upgrade 自己。做好多創新嘅嘢。以往最早時期喺香港，我做最多嘅就係做警報器，咁啊做警報器啦。之後就開始做鬧鐘啊、無線電話啊、電腦啊，再家電啊，一路跟住個市場一路發展越多嘅時候，你一路改變自己嘅產品，迎合嘅市場需求。呢個好緊要，大家做生意，我做一個產品30年，做一個服務30年都冇改變，最後會變成點呢？你有 profit margin 高，隔離又會跟隨 follow， 最後會變成點啊？鬥價錢咯。而家喺國內好興嘅內卷咯。如果大家一路係咁內卷嘅時候會點啊？鬥價錢啦，但係如果你冇一個新產品、新嘅創意、新嘅模式，大家只係一個 price war 鬥價錢。所以我同大家提議，做生意都好，要不停有新產品、新創意、新嘅模式，因為一定有轉變先有個空間俾你有一個突發嘅利潤，而個利潤過咗某個時間，就會跟隨個產品嗰個需求量而改變。而家好多人要供不應求，令到大家搶住，價錢有 margin。當好多 supply， 等於嗰陣時做口罩唔夠嘅時候好貴，突然好多供應量。自然價錢降低，去到最後大家要鬥啦，鬥咩啊？款式啦、功能啦、應用啦，或者銷售嘅模式一路慢慢改變啦。所以大家要知道 You Online 嘅平台係啲咩呢？俾你好容易、好有創意地加入你哋新嘅 hash point。hash point 就係你嘅服務產品或者做生意模式。你不斷改變，有咩例子？而家好似而家做樓宇買賣，幾十年都一樣；做醫生嘅服務，幾十年都一樣；就算做保險，都係一樣。你想有突破、改變，多啲產品、多啲模式，唔同嘅模式，有可能就有個空間。所以我哋好似講話健身。係咪一定要喺健身院打破傳統 home gym 得唔得咧？有可能，減低成本，可唔可以一定要靠公司咧？唔係，我自己 personal homes 嘅 personal trainer， 即係一定要有少少嘅改變先能夠令到有個空間俾你超越咗自己，俾到客戶有個新鮮感啊！呢個好緊要啊！我哋做一個小區經營，同個客仔50年不變，係咪最好？有冇啲產品係50年都冇改變？冇嘅，就嗰啲有可能係政府決定咗電費啊、水費啊呢啲冇得改咯。但係個問題唔係喎，我做服務係不停改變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利用 You Online 呢個平台創造多啲新嘅產品、新嘅嘢，你先至有機會。如果大家對今日嘅 topic 有咩好嘅意見 ，send 過嚟 info@youonline.com， 我哋會有專人 follow 你哋啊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